繼續翻呢種形式，因為比較 casual 啊，可以隨時更新。嚟個周更先啦，首先我哋 OK。OK，咁就都係周更㗎啦，即係講翻下部署啦。而家我哋見到黃金嘅走勢非常之靚，可以講係一個教科書級嘅回調今日，同埋佢今日15分鐘都做咗一個非常非常之好嘅一個 liquidity。先講黃金走勢先啦，我自己認為黃金走勢喺呢度洗咗倉之後，喺呢個位置洗咗倉之後，向上做咗一個突破，俾個 structure 喺細啲嘅 time frame 呢個位置。咁而家佢依然喺個 discount zone 下面啦，咁可能我會睇佢向上翻少少，撞翻上面呢個 supply area，繼續做一個橫行啦，或者係繼續向下多啲嘅，因為而家佢嘅形態係呢個係暫時嘅高位，咁佢下面做一個 lower high，呢度做個 lower low，咁佢呢度點都唔會做一個，即係佢點都好，咁佢都會翻嚟呢個位置，翻嚟啲supply area，再繼續向上啦，或者做個震盪啦。而依家喺個底度，喺個 discount zone 度，所以暫時我嘅部署都係會睇 long 為主啦。而今日啦，係如果咪有 trade 嘅話咧，呢個位置真係一個教科書級嘅洗倉。首先15分鐘見到呢度做咗呢度洗倉之後，向上做突破。向上做突破啦，突破呢個前高啦，咁落嚟呢度做 consolidate，然之後再洗倉，再一下向上噴。咁你見到啦，佢一洗完之後撞翻呢個 demand zone 就向上咯。咁所以今日係非常之和味嘅。喺呢度，當佢 confirm 咗佢破咗呢個內部結構之後，一下就向上升，非常之靚，直接攞咗呢個直接 hit 到呢個高點啦，跟住再而家繼續向上掹，咁睇下佢之後走勢如何啦。咁就上次都有講過銀嘅走勢比較靚啲嘅，你見到咁都係啦。嗱，上次講呢度有個平頂，咁佢落翻嚟呢度，佢呢個平頂就好容易做一個 target 嘅，因為其實佢都係一個 liquidity 嚟㗎嘛。咁依家同黃金嘅走勢一樣，都係一個呢一段嘅跌勢嘅回調段。而家佢拎咗呢度嘅 liquidity，睇下佢之後係繼續做呢啲形態啊，繼續向上踩翻穩，跟住向上頂翻呢個 supply zone先，定係佢呢度向下咧？暫時未知嘅，但係見佢咁樣突破呢個高位，而且佢收足喺呢個位置都係一支實心嘅竹啊！呢支竹都係一個實心嘅竹啊，佢唔係話一啲抽針落嚟，咁所以我自己都偏向睇向上嘅機率係大少少，我自己覺得。不論佢係呢一段嘅回調段啦，定係佢而家呢一度嘅突破上邊呢個高位，暫時未知，但係做回調段，我自己覺得都幾和味下嘅，起碼上翻嚟呢度。但係暫時未知，暫時而家佢雖然佢仲喺個 discount zone，咁但係佢都就嚟破呢個 discount zone，所以會減慢嘅跡象都可能會出現㗎啦，暫時。然後睇下先，仲有呢度英鎊 USD，我自己上次我記得我講過佢日線圖啦，英鎊嘅日線圖，暫時佢仲係下面有個 demand 鬆喺呢度咯，
加上佢係喺成段嘅 discount area。咁如果英鎊喺呢一個 discount area 做喺呢個 discount area，我自己認為會做 long 會好啲啦，因為 discount 就做 long，premium 做 short 啊嘛，係咪？會比較上 make sense 少少，我自己覺得。咁就而家佢 hit 中咗個 demand area，咁睇下佢會唔會破呢個高位咯？要全面睇 long 嘅話，英鎊起碼都要破呢個高位。如果唔係，其實佢都係一段嘅回調段咯。因為 again 佢而家呢個位置係不停咁 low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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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igh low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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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igh 咁落嚟嘅。咁暫時佢未做一個 high high 嘅話，都係我偏向睇回調線嘅。暫時，如果你話短期內嘅話，會睇 long，因為同啱啱嘅睇法一樣，佢而家都係一個 discount area，繼續喺度尋找緊佢嘅方向，可能咁樣震翻上嚟都唔出奇嘅。咁所以要再觀察下英鎊嘅走勢，但係佢今日個走勢都幾靚。你會見到喺呢一個位置啦，佢洗走咗下面呢個倉之後向上，但係佢暫時仲未可以破上面呢個高位嘅，咁所以佢會唔會喺聽日嘅位置突破呢個高位咧？如果佢突破呢個高位嘅話，我就會考慮下喺度繼續做 long。不過如果大家鍾意嘅話，我認為大啲嘅 time frame 要做 long 都合理嘅，可以睇翻上面度先啦，即係0.5嘅位置，因為始終佢下面係大 time frame 嘅 demand 鬆啦，再加上呢度洗咗倉之後向上，佢突破咗呢個 Federal structure， 即係突破呢度嘅內部結構呢個位，係啦，佢呢度做一個內部結構嘅突破啦喺度。不過如果佢可以靚啲收穿呢個頂嘅話，咁樣就比較上明顯啲嘅佢嘅走勢。咁但係佢唔做都幫佢唔到啊！即係繼續大家觀望下呢一個英鎊。但係暫時嚟講，我覺得英鎊做 long 嘅 position 會舒服少少。就歐羅啦，歐羅就有啲唔嗲唔吊啊，歐羅比較上頑皮啊，即係呢度佢個 supply 鬆啦，咁落嚟呢一段上翻嚟又頂翻住，但係佢落嚟洗咗倉之後，佢又有反應嘅喎，佢又有反應上嚟呢度喎。咁 again 佢都係頂住咗喺個 supply area，暫時都仲未知，佢可能喺呢啲位置度做盤整嘅，都唔出奇嘅。咁就如果睇4小時圖，今日佢個走勢，佢個走勢都係有啲唔嗲唔吊，所以歐羅我自己覺得係唔係太清晰嘅，因為始終佢呢度佢又想洗倉，但係佢又冇洗，佢反而係做咗一個平底出現咯呢度。咁佢即係喺度 cap 咗好多 liquidity 啦。若然佢聽日喺呢一度，其實而家都近㗎，佢都叫做入咗一個 premium zone。咁如果佢 premium zone喺呢一個 supply area 度啦，呢度有個細嘅 supply area。咁如果佢 hit 中上邊呢一個 supply area，洗走埋呢一個頂，呢一度嘅 liquidity 之後，佢係做出呢啲咁樣嘅形態，我會考慮下短期做 short 嘅，睇翻呢個底做目標先。跟住英鎊瑞郎都橫行，暫時係
暫時喺下面呢度，上嚟之後，佢都係依然頂住咗呢度啦。咁有鑑於英鎊嘅走勢，其實都唔係話好勁嘅，所以佢而家佢係回調翻上嚟呢個 supply area 啦。咁但係佢細 time frame 又唔係話好強勁嘅一啲突破，佢都依然喺度做緊震盪。有待觀察英鎊對瑞郎。而我近期由下面一路 long 上嚟嘅，即係如果大家有見我喺 Fast 上面出鋪，我就一直喺呢啲位置 long 緊上嚟，一路 long 緊上嚟。但係 long 到呢啲位置嘅時候，佢撞咗呢個上面嘅 supply zone 啦，咁有少少唔係好明朗啊！佢而家嘅走勢撞咗呢個 supply zone之後，佢有反應向下，咁但係佢反應又唔係話好勁。如果佢有反應向下，又 hit 中呢個位置嘅話，可能會繼續向上都唔出奇。因為始終而家樓指嘅走勢係比較弱㗎嘛，啦，所以對佢嘅資產都會相對上反映到佢嘅強弱嘅。同埋加上呢個日線圖嘅，佢而家 hit 中咗日線圖嘅 supply area 喺呢個位置，咁所以短期內我唔會再睇 long 㗎啦，喺呢個 GBP/USD 嘅資產度，短期內都未必會睇 long。而如果要睇 short 嘅話，因為其實佢上邊呢一個位置咧，佢又唔係一個好靚嘅支持阻力喺呢個位置。咁呢度一路都係比較上空啲嘅，比較吉啲嘅嘛，呢啲位置。咁佢如果比較吉嘅話，佢又冇一個好靚嘅 supply and demand，我會偏向佢洗走呢度先啦，洗走咗呢個頂再觀望下先。咁但係佢都非常之接近嘅目標啦。佢 hit 中咗之後，如果佢係做一啲好強力嘅突破呢個低位，咁佢又回插，跟住又向下嘅話，咁咪順下佢先咯，順下佢嘅走勢先。如果唔係嘅話，我自己會偏向佢洗走咗上邊呢一度嘅 liquidity 先，但係再觀望下，暫時就唔會睇 long 㗎啦。睇下先啊，德指睇下德指先。德指係講日線圖。橫行啦，都係德指做緊個橫行嘅格局。暫時喺下面呢度可能會做一個回調啦，回調翻上嚟，可能會撞翻呢啲嘅 supply and demand，可能呢一個啦 supply and demand，跟住再繼續向下啦。有鑑於佢周線圖咧，即係德指嘅周線圖嚟講，其實德指嘅周線圖佢就已經落翻嚟呢個 discount area，咁但係佢下面又冇一個好靚嘅 demand zone喺度，咁所以好難喺呢一個位置度做 long 嘅，而加上呢度呢個位置係一個平底，咁平底嚟講，
即係佢呢度都 trap 咗好多 liquidity 啦，係咪？即係呢個位置都 trap 咗好多嘅 liquidity 啦。如果真係大方向嚟講，你會見到呢個位置洗咗倉之後，佢係做一個回測，再一下向下洗走咗呢個底嘅。同埋不嬲嚟講，德指嘅走勢都係偏向啲橫行啊，跟住再喺橫行洗倉，跟住再落去。一般德指嘅走勢都係偏向呢啲咁樣嘅狀態。咁所以暫時喺周線圖見到佢係一個 down trend，但係佢可能係做一個回調階段啦。而家再做一個橫行震盪都唔奇，因為德指本身佢嘅特性就係成日都做呢啲嘅。你會見到呢個位置又係啦，呢度又係佢做一個好耐嘅橫行，跟住先向下做突破。咁所以係咯，德指偏橫行局啊，咁就大家揾翻啲底底頂頂去 long 啊 short 啊就 OK 嘅。其實德指，因為德指比較上易玩啲，我覺得。跟住三大指數，美指，美指三大指數，我哋繼續睇下啦。首先睇納指先，納指日線圖嘅納指，暫時嚟講係洗咗倉。呢個平底啦，呢個平底俾佢洗走咗之後，咁佢做緊回調 hit 翻，佢有一個趨勢係 hit 緊呢一個 supply area，咁我覺得，咁而佢最大嘅 liquidity 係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咁如果佢 hit 仲洗走咗 liquidity 之後向下嘅，我覺得有啲柒，冇，即係呢個 liquidity，咁佢洗走咗之後，咁佢又做一啲咁樣嘅 breakout structure，咁咪睇翻下面先咯。因為始終佢成個大走勢，成個納指嘅大走勢就係一個 premium zone 嗰度做緊一個震盪，而家終於突破咗。而大方向嚟講，我依然都係會睇納指做 short 會好啲。而家係啦，若然納指做 short 嘅話，呢度有個 liquidity，而呢度上邊都有個 liquidity，加上呢一個位置係非常之黑我憎嘅一個位啊，因為佢頂住咗喺個趨勢嘅頂部，但係佢有一個平頂喎，而平頂佢又會成日都 trap 住咗好多嘅 liquidity 喺度，吸引人哋去洗走佢。而我自己會覺得洗走咗之後再 short 嘅話係比較上安心啲啊，安心少少嘅。如果係即係佢洗走，但係佢一洗完又冇理由唔洗呢個頂嘅喎，因為呢個頂同呢度都好多 liquidity 啊嘛。咁所以其實好矛盾嘅，即係納指嚟講，佢又未 hit 到下邊嗰個 demand zone，但係佢又喺呢度做一啲咁嘅蠱惑嘢。如果要睇成段嘅話，呢度為一個 supply area 啦。咁如果佢洗完之後再落去都合理嘅，但係佢短期內都係一個回調啊，短期內都有一個回調啊，直至到佢洗走呢度，我先會再諗 short 為主。如果唔係佢嘅話，短期偏向做回調，我會即係回調買升，我會覺得好啲。再加上，但係回調買升都唔係話直接大佬衝入去就冇腦買㗎嘛，係咪？如果你話短期回調買升，佢1小時圖俾我睇到呢度有一個 liquidity，而呢度都有一個 liquidity，加上個 demand zone 咁大，個 demand zone 咁大，
假如佢回測洗走晒呢度，再上，我會認為比較上靚仔少少嘅走勢咯。所以點解我覺得未來四月下一個月係一個非常之精彩而比較簡單嘅月份，我覺得，因為佢啲 target 出晒嚟俾你睇㗎啦。呢度係一個 liquidity 啦，咁下面又有一個平底，咁佢唔通唔使啊？係咪？佢冇力上去㗎嘛？如果佢唔使落嚟，咁佢唔使都得嘅，咁佢唔使，但係佢都要回調㗎嘛？係咪？即係咁咯，即係咁。如果佢係直接一支箭掹上去，仲好，我直接喺呢一個位置做 short，因為如果佢一支箭掹上嚟嘅話，好明顯，即係以經驗盤感嚟講，佢咁樣直線掹上嚟嘅話，多數都係會直接落翻嚟，而且落嘅幅度係會比佢更大。如果個市場係咁樣走出呢個格局嘅話，我係幾樂意喺上面做 short 嘅。And NZD 樓指 again，唔係一個好清晰嘅一個 uptrend。咁雖然佢呢個位置佢都係一個 uptrend，而加上佢一個 discount zone 嘅 uptrend，咁但係佢一路落緊嚟嘅呢段 downtrend，似乎樓指而唔係喎，樓指偏向樓指而家喺呢個位置洗走咗呢度之後，佢必須要企穩突破翻呢個高點，再落翻嚟，我先會考慮做 long。如果唔係嘅話，我會認為樓指有少少唔係好清楚，依然即係似歐羅嘅走勢。歐羅有一次嘅，即係有前幾個禮拜，佢都係咁樣走緊一啲咁樣嘅向下震盪嘅局俾你睇噶嘛。咁而佢一路呢度成段趨勢落緊嚟嘅，都係一啲 lower high low 嘅形態啦。你見到佢 lower low lower high lower low lower high 咁樣，而一路都係受緊前邊嘅 supply area 做限制嘅，即係佢落咗嚟 hit 翻上嚟個 supply area 再向下，而佢一路咁做緊落嚟。加上佢就算喺呢度洗走咗呢一堆嘅 liquidity 之後，我暫時都唔會我唔會覺得佢哋係一個幾靚嘅 liquidity 咯，因為比較上弱啲啊，我覺得呢度。因為比較靚嘅 liquidity，通常你想見到嘅，一係就成段洗走，跟住非常之有力嘅向上做翻個突破俾你睇啦。咁但係一啲唔係好靚嘅 liquidity 就好似呢度咁啦，佢洗完之後趌少少，跟住又趌少少、趌少少、趌少少咁樣，係吸引你買啊。反而佢想吸引你喺呢度做 liquidity，我會覺得所以樓指唔係好睇好。即係雖然佢可以做一個回調，你可以喺度買回調撞翻上嚟呢一個 supply area 再向下都得嘅。咁但係點都好啦，樓指跑出嚟嘅走勢啊，我會覺得係偏向下，即係偏係一啲回調繼續買跌嘅格局啊，樓指係咯。除非佢一下收穿呢度回測再向上，咁我就會覺得樓指會反轉啦。咁但係暫時樓指俾我嘅感覺，佢都係似 hit 翻上嚟呢一啲嘅 supply area 再向下啦，即係 hit 翻上嚟呢個 supply area 再向下。
係有啦，有就比較悶，都係咁。上次講到佢 hit 咗呢個 demand zone 之後向上，而家暫時佢突破喺呢度啦。咁但係你對比起佢之前嘅 momentum，即係好似呢啲咁樣一大力抽上嚟，同埋呢一段嘅 momentum 係細細粒，好似 minion 咁樣噶嘛佢。咁所以同埋我始終覺得呢一段咁樣嘅跌勢，佢嘅 momentum 係大過呢一度嘅咁樣嘅 minion 咁樣嘅走勢，咁所以我自己認為佢可能會做翻黃金一模一樣嘅走勢，因為如果你有睇黃金嘅話，佢嘅走勢都係咁樣噶嘛，呢度做一個橫行，跟住落嚟，再車上嚟，咁而家黃金咪落翻嚟呢啲位置咯，一樣啫嘛，同呢個走勢。落嚟，跟住回測車上嚟呢度頂翻住個 supply，跟住咧一路向下，係咯，一模一樣，同呢度嘅走勢。因為其實唔係好關個資產本身嘅事，我覺得，即係呢一個係 market 嘅相似度同埋個盤感啊，同埋價格嘅盤感。咁佢嘅 price action 係咁樣做落嚟。洗倉，但係呢度如果佢要繼續 hit 向上嘅話，佢必須有勁啲嘅 momentum，即係粗啲、長啲嘅，好似呢度咁樣。咁如果唔係，咁佢上嚟洗倉之後落翻去一個比較合理啲嘅位置啦，即係之前嘅一啲supply and demand zone 啦，即係下面呢個位置呢個 demand。咁所以我暫時。你可以話我睇淡都得嘅，睇淡有，但係即係嗱，新聞上如果你係睇住呢個新聞嘅話，都唔會好偏向覺得有係會跌翻落去。但係我個人嚟講，我覺得有向，即係我覺得有落翻去嘅機會率都比較大，暫時嚟講，係咯，所以再觀望下啦，再觀望下佢喺呢度洗走咗呢一度嘅 liquidity 之後點樣做啦。暫時佢未洗嘅，做咗個平頂嘅啫喺呢度。呢一個位置做咗個平頂啊，有。咁所以究竟佢係偏向洗完再向下，定係洗完繼續向上買貴油，定係點咧？暫時未知啊，再睇下。但係一樣好嘅一個資產俾大家做，俾大家繼續追呢個 channel。我哋繼續追極油。And then 下先啊 cat，我記得呢個AUDCAD。呢度啦，AUDCAD 呢個位置平頂，咁平頂即係意味呢度有好多 liquidity trap 住咗啦，再加上暫時呢度呢個位置你見到佢洗倉之後向上，咁但係佢受住呢一個嘅 supply zone 做限制啦，落翻嚟呢度之後，呢度做一個震盪，再喺呢幾日突破翻上嚟，再喺呢兩日度突破翻上嚟啦，破咗呢個高位，咁睇下佢之後會繼續向上掹啦，洗走呢個倉定係點咧？因為如果佢係橫行格局嘅話，佢依家都偏向喺一個低位度啊嘛，所以做 long 都會有效，即係有 make sense 過做 short 嘅，我覺得。而喺今日嘅走勢都好靚仔啦，我覺得。今日嘅走勢，如果你見到佢，但係 again 呢度都係一個平底嚟嘅，我自己冇喺度入場嘅原因係因為呢度有個平底，我想佢洗走咗靚仔，跟住先上嘅。
咁但係佢冇做啦，佢可能之後做唔知嘅。但係佢喺呢度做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係非常之靚，成支竹身係完全有力咁樣收穿咗呢個頂，然後就係呢一度冇入啦，就係呢一度我 assume 佢可能洗走咗呢度個底，跟住先向上嘅。咁但係佢冇啦，佢喺呢一個位置洗走咗呢度嘅 liquidity，就直接向上啦。未來如果短期內啦，一兩個月啦，或者一兩個星期，我認為 AUD CAD 都可以考慮下喺呢啲位置度做浪，嚟睇一睇佢落嚟嘅反應係點咯。佢始終佢上邊係一個平頂啊，好吸引我。加上澳紙佢最近嘅走勢其實都比較順低嘅。而你有睇澳紙嘅走勢，你見到澳紙嘅走勢其實同澳紙加拿大嘅走勢係一樣，即係 AUD CAD 都差不多嘅大家走勢。而家都係繼續喺個底部做緊呢個橫行，但係佢橫行之餘，佢呢度突破咗，洗咗倉繼續向上。咁所以近期嚟講，我會偏向喺呢啲位置度留意佢有冇靚嘅 momentum，或者佢會唔會再洗倉向上啊？不失為一個好嘅資產去留意住，而佢最大最吸引我係上邊呢一個平頂。上邊呢一個 liquidity 啊，雖然佢未必會洗走嘅，都係嗰句咁，但係 again 佢有機會靚嘅 set 咪做咯，係嘛？因為始終如果佢要 short 嘅話，佢都係嗰句啦。如果佢 short 嘅話，佢都係上翻呢啲位置先做到 short 㗎嘛。OK， 係啦，送俾大家呢個澳元 CAD。Bitcoin 比較上悶啲嘅，我覺得，因為暫時佢而家呢度洗咗呢一個底啦，呢個底就係我之前一路出 post 講緊嘅呢一個 liquidity 啦，呢度